跑！哇！真係呢間屋嘅走廊真係跑到我氣何氣喘啊！咁啊同大家介紹一個中山大平層嘅天花板，係價錢嘅天花板。成個單位咧233個方，但係兩間打通嘅。等我睇樓先，好攰啊！咁從門口入嚟呢度咧，其實佢就係兩梯兩戶嘅。咁呢邊咧就做咗個大嘅廳同埋一個房間。咁我哋嚟到呢一邊啦，呢邊咧先係重點嚟嘅。原諒我有啲喘氣啊！咁然之後到咗呢一個位置啦，就係將兩個長輩房咧打通晒咧，做咗一個嘅影音室。咁平時咧睇下電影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啦。咁我哋去到呢一邊位置啦。咁呢邊咧就做咗兩個廚房，呢一邊係中廚，呢一邊係西廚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大客廳啦。最重要啦，呢一個樓盤嘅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噶。鏡頭可以伸出嚟睇望先，哇！成個負氧離子啊，係咁湧晒過嚟，呢景觀係無遮擋，係唔會再起樓噶啦，所以咧係非常之舒服。最重要係而家呢個價錢，以前一套233個方要600萬唔到，而家兩套加埋600萬都唔使就可以攞低呢套啦。呢套樣板間嚟嘅7售，景觀係冇變嘅，就係而家我呢個位置。咁好啦，咁有啲人話喂，太大啦，食唔落喎，咁點算啊？咁其實咧，我哋係可以要一套嘅。咁佢個中間位置咧，就係從呢一個位置開始間。咁呢度起翻埲牆起身，咁就可以將兩間屋咁分隔晒啦。咁好啦，咁如果近期你有留意中山嘅樓市咧，不妨嚟睇下我哋呢個盤，真係天花板嘅存在。有興趣嘅話咧，評論區留言啦。